啦，小點啦。國家咩界地？綁匪可能係轉。哎呀，我劍唔見咗！喂，我劍唔見咗！喂，你我劍做咩啊？喂，有冇手啊？喂，捉住佢！睇住！做咩？好彩冇出嚟，咁我就睇你。阿俊啊，呢個地盤嚟嘅喎，一啲都唔似藏身地點嘅。嗱，一個人5隻手指啊，會唔會無啦啦咁樣？要用力㗎嘛。咁啱呢5隻手指就指住3里外工場。離開佢屋企3里之外，仲有其他工場咩？冇啦，係呢度㗎啦。喂，阿明啊，唔好咁衝動啦，我計劃一下先啦。係喎，我點解通知咗華叔啊嘛？不如，但係我哋唔可以唔急㗎，因為萬一班綁匪已經攞到贖金，然後想走人嘅話，我哋咪捉唔到佢咯。嚟啦，行啦。喂，阿俊啊！喂，俊啊，唔啱佢哋發現咗我哋成屍片，咁乜嘢咪？我哋而家細成條唔諗得咁多㗎啦。嗱，總之一切小心行事，喺地下睇下有啲咩武器可以防身，一樣都好啦。你啱啱換我嚟啦，你夠唔夠力㗎？得㗎，嚟啦。嚟。咁我留翻整路啊。喂，你哋走晒，咁我用咩啊？到實啦！喂，你冇嘢啊嘛？喂，過嚟啦！咦？唔係喎，佢應該冇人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頭先大聲，點裏邊冇反應啊？係喎，冇嘥時間啦，我哋試出嚟睇下，小心啲啊！今次真係白費功夫啦，仲整傷隻腳添，唔知我阿爺而家點咧？咁今次都唔係完全冇收穫嘅，起碼仲揾到張紙。阿俊，華叔，咩環境啊？阿明啊，阿爺咧？你知唔知咁做係好危險㗎？我哋都係驚 call 得你遲筆，俾班綁匪走甩晒咋。我唔該你綁匪啦。以後呢啲行動啊，一定要交俾警方負責。知道，但係點解淨係話我啫？因為一係你帶頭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哋幾個唔敢嘅。華叔，你都 sell 咗啦，可以聽啊。鄭總太，你都算冇人性啦，竟然連自己老豆都唔理，去報警。好，我就你知道報咗警嘅後果。捉個鄭成出嚟。係，收到。哎呀！老爺，話俾佢聽啊，係邊個？阿伯，唔好怪我哋啊，你個仔女嚟㗎咋，遞咗手。哎呀！你而家知道玩我哋嘅後果啊！不過你放心，我哋暫時唔會對你老豆點嘅，只不過係咁要收翻啲伙食費。你同我準備1000萬，睇下我哋會嚟留你㗎。1000萬，諗住我開銀行入掘金礦啊！然之後荒謬無稽，混帳嘅。阿伯，500萬你都肯俾我，仲唔夠阿爺？我驚阿爺佢會我。周督察，你話有把握救翻我爸嘅，而家點啊？我承認今次係估計錯，我諗唔到班綁匪咁聰明，都咁有組織。不過你放心，只要佢再打電話嚟，我擔保一定可以捉到佢。係啊，最好啊！我已經安裝咗個最新嘅電子追蹤器，只要佢再打電話嚟，喺20秒之內我就會測到個位置。
佢一定走唔甩。你做咩啊？哦，你想偷錢？唔係啊，你冇人性㗎！我阿爸咁錫你啊，仲想賣咗公司啲股份嚟幫你，你而家咁樣對佢，係啊，我係好想要錢啊！我間公司唔掂，你知㗎，但係你唔肯幫我。阿爸俾人綁票，你為咗慳嗰贖金就走去報警，搞到阿爸翻唔到嚟。你同我啊，到底邊個冇人性啊？你個衰仔啊！你咁急住想阿爸翻嚟，你真係擔心佢啊！你係擔心佢啲錢咋？你講咩啊？好啦，你哋唔好嘈啦！你哋兩個一擔擔嘅，一個係貪錢，一個係自私。你哋有冇諗過啊？依家嘢點啊？佢依家可能死咗，我哋都唔知啊！阿爸，我係你嘅仔㗎，如果我將來今日對你，你會點啊？我費事理你哋啊！明？我哋真係冇，連啟明都係咁話。咁佢講得啱嘅，我哋一家人為咗錢就越嚟越疏遠，感情仲淡過以前。你記得我哋細個時候，成日喺阿爸間堂房度偷糖食，俾發現到仲捉住打身添。我記得嗰次仲打得好勁添，打得勁嗰係你。你咩都同我認晒，你手都得啦，就係俾阿爸追你打嘅時候冚親。我只係見埋面。係咩？我乜都唔記得晒。當年一句説話，我一直都冇同你講，對唔住。算啦，橫掂我都冇晒印象咯。你大嫂臨終嘅時候，我曾經答應過佢。要好好地照顧阿啟明，所以我就搏命揾錢。我唔希望阿啟明學似我咁捱到咁辛苦。至於阿爸，我唔係唔想救佢，但係大拿拿1000萬，我啲錢真係有血有汗。俾我一定俾嘅，但係你話我唔心痛係假㗎啦。其實我都唔係淨係掛住阿爸啲錢嘅。但係環境所逼，如果今次我過唔到關，真係乜都冇㗎啦。你放心啦，我都決定延遲收購南方，你嗰邊我會幫你搞掂。